好啦，今次我係用第二講啦。今次係用開頭影嗰時咧，我哋淨係相機影相，就冇用電話睇住嘅景嘅。咁但係翻到嚟咧，如果我淨係相機去諗住用相機睇相咧，係睇唔到噶啦。大家你見到而家我俾你睇下啦，一定要用個程式，即係相機嘅用翻個手機程式，先能夠見到佢嗰啲。睇到嘛？一定要用，即係話一定要用翻個手機嚟睇。即係話點樣咧？一定要用佢睇，除非你頭先我上一集咪講咗，你要掹開咗嗰個記憶體咧，搬到電腦度咧，就電腦睇得。但係要用呢個睇咧，就一定要駁手機。咁其實我都發覺一個唔好處，好麻煩。咁唔知點解啦嚇？定係我撳錯掣都唔知道，你大家等等下。各位我都實驗緊啫啊！等下先。頭先我想咁播咧，我一定要用嗰個手機播，但係咧，我一撳呢個左邊呢一個位咧，出咗一彈嚟。咁但係咧，我想一撳佢播咧，都要去手機。咁其實即係話有一個唔好處，下下都要手機睇到，唔可以呢度睇到，係唔係咧？嗱，點解我駁咗手機，所以先至咁樣咧？你等嗰陣試完咗，再同大家分享下。各位啱啱實驗咗一個動作，我就係將佢嗰個熄咗再開過，然之後我揀影相，反而影相嗰度咧，應該就可以先係咪可以齋睇相咧？嗱，其實喺上呢個動作裏邊咧，由左至右拉咧，就會睇到相簿。反而咧，相就可以睇到嗱。但係咧，如果話講到錄影嘢咧，點樣都離唔開，經要去到呢個手機嗰部分，先至能夠見到。嗱，大家見到啦。咁其實我覺得唔係咁方便嘅，本人覺得唔方便啦。而家我呢個直情係影單，淨係影單程啦，即係一個鏡頭去影啫，影前邊。咁大家見到啦，嗱，我拎開呢個機先。嗱，大家見唔見到？我將個夾喺個車玻璃度去影，呢條我哋叫高速公路，又或者叫 freeway， 去試一試。嗱，大家見到啦，而家啲車咁樣行緊啦，可能係蒙啊，你哋聽唔清楚冇辦法，見唔見到冇？係咯，咁其實即係話咧，當本人試完個機之後咧，咁我發覺其實我唔係好中意佢一定要經過，如果
即係影片一定要經過手機，相就可以咁睇。我對呢樣嘢有保留啦。其實成個設計係好嘅，不過我都有保留。試完之後，因為呢部機佢預你係運動型嘅，即係可能你要周圍喐啊、周圍走啊，咁啊方便到睇。但係如果你話影啲固定相咧，即係佢可以當兩樣。你話我中意兩樣相機加埋嗰個錄影，唔用手機去影都得。咁但係就如果你話為咗個360咧，唔係我嚟旅行啊，或者做啲特別嘅動作咧，或者特別嘅特輯，好似影嚟係用咗嚟嘥咗啊！因為佢一影嘅時候咧，就好似因為佢俾你嗰啲伸縮棒咧都有應該有3尺咁長度㗎。咁變咗應該1米啦3尺。咁如果咁情況之下咧，就未必咁方便。如果你即係你嘅手要舉得好高，我諗你揸分2分鐘都 OK，但係你一揸遠程咧幾辛苦㗎，因為未必下睇到個人樣，因為佢已經將個角度闊咗啊。可能係睇突然間有一個好完美嘅魚眼嘅角度咧，就好得意。但係我真係講話影人咧，我就會有少少都係叫保留啦，因為各有各嘅興趣，各有各嘅中意。咁但係佢一定要經過佢本身嘅 WiFi 去落手機嗰度。咁即屋企都係咁做法。佢唯一一樣嘢就話可以將張卡掹出嚟擺落電腦度，但係對於某啲嚟講，下下都要隨電芯，又要掹卡，可能會唔會容易整壞咗嗰啲接觸位咧？呢樣我答唔到你因為我就係唔係好中意佢嗰個動作，下下都要開嗰個 WiFi，就係跟相機嘅 WiFi 先至做到嘢。我本人就又係有保留啦。咁所以大家你自己睇完之後衡量下自己有冇需要啦。同埋佢個電都唔係用得好耐㗎咋。不過佢就話你可以曾經試過吉住個 power bank 去做，但呢個身咧，但係好興好熱，其實而家咧都暖㗎。咁變咗我都唔好提議，可能會好傷。除非你突然話頂檔啊，標時用咧就用啦。好啦，分享係咁多。如果你哋大家有乜嘢唔同意我講法，或者同意與否啦，你都可以喺下邊留低你嘅説話留言俾我知道啊。好，今次呢個係應該我都係叫鳴謝嘅朋友肯借俾我試下部機玩下啫。OK，咁暫時我都會考慮唔會對呢一類款特別感興趣。暫時嚟計下，希望佢遲啲做得更好，唔需要下下用 WiFi 駁個手機去做。佢好就好在呢個動作，當你當啲棒舉高3尺，你睇唔到呢個咁細熒幕，即靠手機冇錯。但我琴日專登開車嘅時候，專登試佢唔用佢，我固定咗位置啦嘛，夾咗喺個玻璃度固定咗，所以我都知道佢大有位置。所以頭先你哋都見到啦，喺開車個情況都見到，咁所以我唔會暫時唔會試佢啦。我都要俾咗朋友啦，因為都借咗段時間㗎啦，鳴謝個朋友借俾我啦。好，係咁，拜拜。